我哋今日要開新卡，就係今日啱啱先推出嘅純白閃焰啦。咁我今日就自己同朋友係都有開咗嘅。咁我原本諗住買收藏家組合，但係已經去到嘅時候已經係賣晒啦。咁我自己就買咗6包。咁我同朋友係開咗5包卡㗎啦。咁我嗰5包中咗啲乜嘢呢？首先講下頭4包先啦。咁我頭4包就係中咗一張普通嘅閃卡嘅龍捲雲啦，之後一張嘅遊雷姆 EX， 一張輕飄飄嘅波閃，一張死神觀波閃，之後一張三手惡龍嘅 EX， 一張嘅博士的研究波閃，一張歐柏魯翁嘅普通閃卡，同埋一張奇洛律鼠嘅 AR。 咁我哋嚟睇下我最後一包中咗啲乜嘢啦。咁我依包呢，中嘅卡就喺度啦，一張嘅陳舊的貝蓋化石，一張百合金娃娃，一張牙，一張慢。咁而家重頭戲嚟啦，下一張係 SR 嘅龍頭地鼠。咁我買散包就中咗張保底，真係好彩，好讚啊！咁重要嘅係下一張，仲有一張 AR 火神螺，呢一包真係好讚包啊！咁下一張就係普通嘅達摩狒啦，呢一包真係好彩，中咗一張 SR 同埋一張 AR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呢一包純白閃焰可以中到啲咩啦。將啲卡清走咗先。而家我哋嚟開純白閃焰，究竟可唔可以做到一張 BWR 呢？好想親眼見識一下 BWR 係點樣嘅，又係咁難開，係咪真係有好嘢呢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BWR、SL 都好，出嚟啦！問卷調查一張，第一張係鴨寶寶。